多個 push 啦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天聽 Family。上一集講到我哋去到泳池呢已經好晏啦。上一集我哋就去咗濕地公園玩，然後呢就直接揸車去沖繩市嘅公眾泳池，個名叫做 Chatton Park Swimming Pool， 要揸40分鐘車先到嘅。而日本嘅泳池呢，每2個鐘就要清場一次嘅，所以大家去嘅時候就要注意時間啦。個公眾泳池原來喺 Sunset Beach 隔離，剩返1個鐘，本來就諗住去沙灘玩算啦。但係第2日我哋就要趕行程，唔會再返嚟啦，所以最後決定都係入去玩啦。北谷公園水泳嘟嘟嘟。原來日本嘅公眾泳池入場嘅時候已經要除低鞋㗎啦。除低對鞋擺喺呢個架上面，跟住就要赤腳行過更衣室同埋行入去泳池嘅地方，都有啲唔慣㗎。不過呢，佢地方都好乾淨嘅。跟住就要俾入場費啦，大概係港紙10零20蚊度啦。更衣室裏邊都有 locker， 係唔需要收費嘅。好唔好玩啊？呢度好啦。呢個就係我哋目標啦，兒童水上樂園啊！好啦，你上去啊！哇！超好玩啊！好啦，哇！除咗水上樂園呢，亦都有正式嘅泳池游水㗎喎。泳池出邊就係大海啦，我諗呢，日落嘅時候一定更加靚㗎。好啦，玩完水上樂園之後呢，我哋衫都未換啊，就行過去隔離沙灘度玩下啦。呢個時候啱啱係日落啊，景色好靚啊！2個小朋友都玩到好肚餓啦，咁我哋就坐喺附近嗌啲小食食先。哇！哇！要唔要披薩，妹妹？哥哥，好唔好味啊？你呢個咩嚟㗎？Mango juice 係咪？好唔好味？No, you're not treating everyone like that. No way you're eating just anyone like that. What a good view, looking at you do what you do. It's worth the wait if it's anything like that. Been a while, but the memories on tap. Kick off your shoes, who's first you choose. I'm giving to. Still know my curves right.咩事？我今日一睇咗個木偶搞笑嘅，我講俾你聽啦。哇！越嚟越深啦，哥哥嗰個。哦，入咗水啦，入咗水啦。哦，冇咁清喎。
嚟㗎？我呢個係朱古力薄荷朱古力，妹妹嗰個咧，朱古力食過，妹妹咧。依個有個 sprinkle。哇，好靚靚，好啦，我哋去食啦！耶耶耶耶耶！我哋而家拆。好啦，而家拆啦，好。用啦用啦！爸爸幫我食晒佢。媽媽而家死死。係咪一路行一路食啊？好啦，行啦。好，請問呢個標誌係做咩事㗎？哥哥？如果轉啦唔喺嗰度海咧，海嗰度有嚟，跟住點算啊？你就要走去73米呢個大廈，即係我哋呢個 hotel 咯。哦，去呢個 hotel 嗰度避難啦。好啦，走嘅時候已經8點，要返酒店啦。今晚我哋轉咗一間新嘅酒店，就喺山上面嘅。哇！呢兩煲床真係超大喎。梳化，呢個廁所就驚啲咯。呢個瓷磚點解咧？呢個瓷磚比較經典顏色。廁所、衣櫃，呢個風筒都幾靚㗎，好似有呢啲用品送翻，有小朋友牙刷。發現到咧有呢啲咖啡可以連埋個杯咁樣幾好，咁啊唔使用酒店嗰啲杯啦。好啦，睇下呢個出邊嘅景先。誒，可唔可以開門嗰啲？啲咩嚟？可以嘅喎，哇！我呢度有佢扣住嘅，嚇死我！以為可以成個窗打開添。呢度下邊就係爸爸嗰架車車啦，泊喺下邊。可唔可以再拉開啲？唔可以噶啦，最盡啊，唔可以太大嘅。呢度成個草原咁啊！呢度，呢個就係我哋個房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出發去食早餐。哇，好窄啊！呢個 lift。呢個就係酒店大堂。我有呢個吊床喎，妹妹。係咯，好靚喎。係咯，好舒服咁樣喎。係咪好舒服啊？搖下搖下。哥哥瞓咗上去啦，喺個吊床喺度。你哋試下啦。可唔可以大到啊？你睇下。係喎，好啦。哦，好靚呢度。夜晚可以喺呢度 barbecue， 呢度都幾涼喎，幾舒服喎喺度 barbecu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咧今日就到沖繩嘅第5日，第5日啦。跟住咧？跟住我哋而家咧就食緊雪糕。雪糕係邊個送㗎？係酒店送嘅呢個姐姐咯。每人一杯雪糕係咪？係呢個士係多。blue 燒雪糕嚟添喎。呢個係士多啤梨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我想試你嗰個啊。仲有咧，仲有4支水。媽媽，我想試你嗰個啊。媽媽你扮 Ariel 啊嘛，唔係咩？呢個就係我哋個營地啦，今晚喺度瞓㗎啦。哇，好舒服，好冰涼啊！仲可以上去睇星星啊！今晚，哇，咪有啲景咯。係咯，好靚嘅海景啊！